Hello，大家好。早2日咧，黃師奶就同埋2個親戚啦，就同埋個老公啦，就一齊上咗嚟東莞咧一間5星級嘅酒店嗰度住，仲享用佢哋嘅自助晚餐啦，同埋自助早餐。除此之外咧，佢而家仲有一個日式嘅午餐可以俾我哋選擇嘅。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係一啲日式嘅牛膀啦，呢個係沙律。我自己咧就嗌咗一個日式嘅鰻魚飯啦。另外48樓咧係360度嘅旋轉餐廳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度食用咗一個下午茶。咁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呢間酒店咧每一個房間咧都有獨立嘅蒸汽桑拿房嘅，咁你可以跟你自己嘅需要啦去調校返個溫度同埋調校嗰個時間嘅。酒店除咗係免費可以有個健身中心可以用之外呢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泳池可以俾我哋游水嘅。酒店套票呢，仲包埋水療嘅套票嘅，咁可以喺呢度做水療啦，係1個小時嘅。酒店附近呢，都好多景點可以去參觀嘅，例如呢個係澳台書院啦，佢係有400-500年嘅歷史㗎啦。咁我哋嚟到嗰時咧，都見啱啱有班學生啦，就喺度參觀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個係福神崗公園，係好靚嘅。咁我哋又去附近啦，有個叫橋頭市場，佢都相當大嘅，又有濕貨嘅位置啦，又有乾貨嘅位置嘅。咁我哋咧就入去行下啦。始終咧，你去街市度都可以睇下有冇自己心頭好嘅。咁我哋咧就見到呢啲啦，就一啲藥材啊咁樣，就可以打做粉，跟住咧可以沖茶嘅。又見到呢隻好似新品種嘅荔枝咯。咁我哋今次買嘅套票咧就喺環島中港通嗰度買套票嘅。咁呢間鋪頭咧就喺荃灣千色匯嗰度嘅。咁喺鋪頭裏面咧，你會見到佢其實有好多種嘅套票啦，好多車票啊咁。都可以，你哋可以上網去 search 下佢哋有啲咩套票咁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係去東莞厚街國際大酒店。咁佢嘅套票呢都分開，你會包埋來回嘅車票啦，來回香港去到酒店嘅車票。咁亦包埋1晚嘅住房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有啲呢就係包早餐，有啲呢就包埋個晚餐。自助晚餐，有啲咧就包埋個午餐，咁同埋咧就包埋嗰個水療啊咁樣嘅。上車嘅地點咧就喺個鋪頭出嚟斜對面嗰個位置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喺呢度係德海街啦。咁喺呢個有瓦遮頭嗰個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呢個牌，同埋着橙色衫環島中港通嘅職員㗎啦。咁我哋今次咧9點35分嘅車啦。大概7個字度呢，就會到達深圳灣口岸嘅啦。咁就自己過關啦。過關之後呢，就喺右手邊呢邊啦，行去第5、第6號嗰個柱嗰度呢，就會揾返啲職員，就同佢講你要去邊個位置呢，佢就話俾你聽邊架車㗎啦。大概個零鐘頭嘅車啦，就12點到啦，我哋就到達酒店㗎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上43樓呢，食我哋嘅日式午餐先，因為呢，我哋買嘅套票呢係包埋個午餐嘅。咁呢間餐廳呢，佢有包房嘅位置啦，又有大廳嘅位置嘅。咁我哋呢就會坐大廳嘅位置啦。咁呢，嗰個套餐呢就包有2款定食，你可以是但揀一款嘅。咁一款呢就係滑蛋鰻魚飯啦。咁呢，佢個套餐裏面呢，就係包咗啲沙律啦，每人都有嘅。呢個香菜啦，另外有蒸蛋同埋味噌湯。咁佢一款就係滑蛋鰻魚飯啦，另外一款呢，就係咖喱豬扒飯嚟嘅。咁我覺得都好食嘅。咁呢個三文魚刺身呢，就唔喺個套餐裏面嘅，咁自己再另外單點嘅。呢個生果呢，係包埋嘅。咁我哋食完個午餐之後呢，就去睇下個酒店仲有啲咩設施啦。咁例如我哋可以用佢嘅健身中心啦。咁呢個健身中心呢都好大嘅，亦有好多部儀器啦，好多部機嘅。咁另外呢，喺更衣室嗰度入呢，就可以到達戶外嗰個泳池嘅。咁呢個泳池都好大，亦好靚喎。同埋呢，佢呢個位啦，淺水區呢就1.2米咯。
泳池旁邊呢，亦有好多凳啦，俾人休息或者曬太陽嘅。咁6樓呢，就係水療中心，咁呢個呢，就係浴足房。咁另外呢，佢亦有棋牌室啦，咁啊連埋一個獨立嘅廁所一齊嘅。咁如果水療嗰部分呢，就係分開男賓部同埋女賓部嘅。咁而家我入去呢度呢，就係女賓部啦。咁呢個係水療池嚟嘅，咁啊42度嘅水啦。咁係唔着泳衣或者毛巾啊，咁入去呢度浸嘅。咁呢度側邊呢，就提供咗啲毛巾同衫呢，就係俾你焗桑拿嗰陣時用。咁呢度亦有淋浴嘅地方啦。咁佢焗桑拿呢，有乾濕兩分嘅啦。咁呢個係按摩房。咁如果你惠顧佢呢啲套餐呢，即係按摩套餐啊或者之類呢，就有一個免費嘅餐可以喺度食嘅。咁另外呢個水療中心呢，亦有桌球室啦、乒乓波台啦，亦有一個休息室咁樣嘅。咁而我哋嘅套票呢，就係包每人1小時嘅水療嘅。咁2點呢，就可以 check in 啦，之後我哋就可以上去 room tour 啦。咁我嘅房呢，就喺11樓嘅。一入到房呢，第一個感覺呢，就覺得好大啦，好舒適。咁我今次呢，就係要一個雙床房嘅。咁呢，見到前面有梳化啦，呢邊係電視啦，亦見到下面呢，就睇到21台呢，就係翡翠台啦，22台就係明珠台。咁亦有一張梳化，有工作台，亦有一個係睇電視嘅凳。咁成個房呢，個感覺都係好闊落啦，好舒適嘅。咁啲嘢呢，都係 keep 得好新淨嘅。咁個景呢，望出去呢，都係遠景啦。咁下面呢，就係泳池嚟嘅。咁每個房呢，都有4支水啦，有即棄拖鞋啦，又有呢啲電掣啦。咁呢，不過佢冇 USB 插頭，不過佢就有一條叉電線，叉手機嗰啲電線。咁又有雪櫃啦，有一啲茶包啊、咖啡包咁樣，亦有一個蚊香嘅。呢個係磅嚟嘅。咁另外有2件浴袍喺個櫃裏面啦，有啲衣架。咁喺個廁所裏面呢，有2個洗手盆。咁呢邊呢，有一張係好似係叫熱石床啊，不過佢話而家已經唔發熱㗎啦。咁呢，沖涼就喺側邊呢個位置嘅，都係淋浴啦。咁廁所呢邊呢，就係OK 嘅，即係乾濕分離。咁呢個房呢，就係一個焗桑拿嘅房嚟嘅。你會調校啦，喺門口呢有個位置你調校，咁佢就會有蒸汽噴出嚟㗎啦。咁我自己都係校30零度咁樣啦，校可能15分鐘啊、20分鐘啊咁樣咯。咁有面膜啦，有一份面膜送埋啦，呢個係漱口水嚟嘅。咁另外呢，牙刷啊、牙膏啊嗰啲都齊嘅，梳啦、剃鬚膏啊嗰啲啦都有嘅。咁呢個係潤膚膏嚟嘅。咁房裏面呢，都有盆小植物。咁好啦，我哋之後呢，就呢個係大堂個 lift 口嚟嘅。咁我哋呢，就會打車出去玩下先嘅下晝。咁呢個係大堂啦，係好闊落啦。呢邊係 check in 嘅地方。咁佢呢，呢邊有個長樓梯啦，中間呢，亦有個水池，同埋呢，亦有好多梳化俾人坐嘅。咁係非常舒適嘅呢個大堂都。咁我哋呢，就打車，就大概10蚊到啦，就去一個叫澳台書院。咁佢對面呢，就係澳台公園嚟嘅。咁啊，公園裏面呢，有好多啲涼亭啊、啲亭台樓閣啊咁樣啦。側邊啲花呢，都好靚嘅。咁呢個澳台書院呢，亦有400-500年歷史㗎啦。咁我哋去到嗰陣時呢，咁啱就有班學生啦，都係嚟參觀嘅。咁見到佢個建築啦，都係保養得好好，而且亦係好靚。呢度係中間嗰啲石台啦。咁同埋呢，佢亦有好多雕像嘅。好似呢度呢，你見到呢塊木呢，都好有歷史嘅。中間有幾支毛筆啦，前面呢，有2個石像，都係佢哋呢邊厚街，即係以前厚街嘅人嚟嘅。
呢個中間嗰個係孔子像嚟嘅。另外呢，有一個房呢，就係一啲名人啊，嗰啲歷史啊，同埋啲書畫咁樣啦。呢個係許願牆啦。呢個鼓呢，好大個嘅，叫狀元鼓。不過就你唔可以無端端咁走去敲佢嘅。呢個呢，就好似圖書館咁嘅。咁亦有一啲係啦，好似俾你感覺係以前上堂嘅地方啊咁樣啦。咁我哋過公園嗰度行一陣呢，跟住呢又再打車去厚街嘅萬達廣場，好近嘅啫。其實呢個萬達廣場都好近酒店嘅。咁我哋去完萬達廣場呢，就打車返嚟酒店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哋要食我哋嘅自助晚餐啦。咁佢係6點至9點嘅夜晚，咁喺大堂嗰層嘅啫，呢個餐廳。咁佢今次呢係做緊一個自助餐形式啦，亦係迎接呢個世界盃嘅。咁侍應呢就帶我哋去坐嘅地方啦。咁呢個餐廳呢個環境都係好光猛啦，好舒適，亦好寬敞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有咩食啦。呢個係沙律冷盤區啦。呢個係芒果糯米飯嚟嘅。咁亦有好多啲凍肉啊、煙肉啊嗰類啦。呢個係芝士啦。咁喺佈置上呢都係幾靚嘅。呢個係海鮮區啦，冷凍海鮮區。咁有蝦啦、青口，亦有一啲蟹。咁呢邊呢係羅氏蝦，呢啲係螺啦、螺肉啊、蜆肉啊咁樣啦。呢啲係嗰啲剪嘅汁嚟嘅。咁亦有刺身區啦，咁亦有多款刺身。咁呢邊呢係煎扒嘅區。咁佢一陣呢就會煎，尤其是煎魚呢係煎得好好嘅。咁啊，環境都係好舒適，亦好大嘅。呢邊亦有一啲糖水啦，呢啲係曲奇餅。呢邊係有啲糖果啊、零食區咁樣。咁佢亦有雪糕區嘅。呢邊呢就係攞西餅啊咁樣啦。喺個櫃裏面呢，會見到嗰啲西餅啦、甜品啦、蛋糕啊，喺下面都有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可以不雪糕嘅。咁有幾款啦，好似有6款味道啦。咁另外一個櫃呢，就有啲雪條咯。咁呢個櫃裏面呢，就可以攞飲品。咁呢最特別呢，就係有樽裝嘅可樂啊、樽裝嘅汽水喎。呢啲係披薩啊、麵包啊嗰啲咁樣啦。呢個係羊架，另外一個豬手。呢邊呢係一啲燒肉啦，係啊燒雞。呢個小龍蝦。呢邊呢紅酒係任飲嘅。呢邊係飲品區啦，呢邊係熟食區。咁熟食嗰方面呢，都有啲好正嘅嘢㗎喎。例如呢個係炒鮑魚啦，薑葱炒鮑魚啦。另外呢個呢係海參嚟嘅喎，黑色嗰啲一條條嗰啲係海參嚟嘅喎。呢個係椒鹽羅氏蝦啦，又有薑葱炒蟹啦。呢個係蒜蓉粉絲蒸帶子。基本上呢啲食物都係好新鮮啦，而且個種類都多嘅。呢邊係壽司區。咁亦係好多款俾你選擇嘅。咁生果嗰邊呢，都係有多款喺個雪櫃裏面啦。咁你自己可以攞㗎啦。呢邊係沙律區啦。咁而家呢，師傅就煎緊一啲魚啊嗰啲咁樣。另外呢，每人係會有一個鮑魚嘅佛跳牆嘅。呢邊呢，有蒜蓉烤蠔啦。咁呢個就係佛跳牆啦。每人係會派一張卡啦，你入場嗰陣時，咁你到時食嗰陣時咧就去攞就得㗎啦。咁有啲鮑魚啊咁樣啦。
咁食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酒店附近行下啦。咁喺酒店出面呢，就已經有條商業街。咁我哋出去呢，就見到個大街嗰度就好多金鋪咯。跟住轉入去細街呢，就見到有飛髮鋪啦，又有好似整手機啊嗰啲鋪頭咁樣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返酒店啦。咁夜晚呢，發覺個大堂呢，開咗啲燈呢，仲更加靚添。咁喺大堂呢，就見到環島中港通嗰啲班次啊，其實呢，佢嗰啲車呢個班次好密嘅。咁好啦，夜晚呢，焗完，即係自己喺房度焗完個桑拿呢，就好好咁瞓一覺呢，就到聽朝啦。第二日嘅早餐呢，就喺尋晚食自助晚餐個餐廳啦，7點至10點食早餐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有咩食啦。咁有啲鮮奶啦，呢啲係啲粟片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煎啲蘿蔔糕啊、黃金糕。呢邊呢，就係會幫你可以整奄列啊、煎蛋嘅位置啦。咁隔離呢度呢，就係一啲蒸嘅嘢，有鵪鶉蛋啊、淮山啊，有啲包點。另外亦有番薯、芋仔。咁呢個係一啲春卷啦，一啲炸物啊之類咁樣。呢邊呢，係啲菇類啦、蔬菜類嘅。咁呢個係啲薯仔、煙肉、腸仔，另外仲有啲茄汁焗豆。咁在側邊呢，就有一個粉麵檔啦。咁你可以同佢講要雲吞啊、牛丸啊之類。呢邊呢，就係一啲煎腸粉，另外仲有生滾粥嘅添。咁你可以夾材料俾佢嘅，咁佢就會幫你整㗎啦。咁呢邊呢，就有啲油炸鬼啊。咁有2種顏色嘅，我諗係啲班蘭粉啦。咁呢邊有啲飲品啦，又有啲花茶啊、咖啡。咁呢邊呢，就有一啲係生果。咁糖果啦。呢邊呢，有麵包布丁同埋多款嘅麵包啊、西餅之類咁樣嘅。咁另外呢個係咖啡機啦。咁呢邊呢，有燕麥粥，又有小米粥、白粥。咁再隔離呢，有啲茶葉蛋啦，有蒸粟米、炒粉麵、蔬菜啦。呢個係豆腐，呢個都係菜嚟嘅。咁另外呢，呢個係啲酸奶啦、啲優格啊嗰啲咁樣啦。咁我通常都會愛一份嘅。咁呢邊呢，都有一啲係煙肉類啊、啲香腸啊嗰啲咁樣咯。咁呢啲小食啦，好似啲沙律類啊咁樣。呢邊都係沙律區嚟嘅。咁我自己呢，就嗌咗一個奄列啦，一個腸粉啦。咁另外呢個係青瓜汁、yogurt、一碗雲吞。咁另外仲有其他嘅美食嘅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打車出去玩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去呢個叫做橋頭市場。咁由於落雨嘅關係啦，咁就變咗有啲鋪頭呢都會有啲布啊咁遮住咗啲產品啦。我去嘅時候呢，就係端午節之前一日啊，咁所以呢，就周圍都好多粽賣嘅。咁呢檔呢，就係賣一啲藥材啦，咁你可以係去幫你打造粉，跟住整成茶包。咁每盤100蚊。咁啲蔬菜呢就好平喎，有啲1蚊1斤。咁亦有好多款嘅。咁佢喺嗰個橋頭市場呢裏面呢，就有啲肉檔啦，有菜檔啦。呢個賣酒嘅都有。呢個係賣牛肉啊、牛丸啊咁樣嘅。呢個都係賣粽。咁我見佢幾蚊一隻嘅啫。不過我就唔知道佢係咪自己包啊，定係點啊？跟住都係冇買到。呢邊呢賣海鮮嘅啦。咁見到啲小龍蝦都係新鮮嘅。呢條鯇魚呢，好大條喎，原來係中山脆肉鯇魚嚟嘅。咁我哋去完呢個橋頭市場呢，就再打車去一個景點。咁呢，就係幾蚊雞嘅啫，就去到噶啦。就係呢個叫做福神崗公園啊。咁我哋一落車呢，都見到好靚喎。咁佢呢，如果夜晚嚟呢，仲可以有燈飾睇嘅添。咁我哋入嚟啦，就係
陣間都會上去塔嗰邊嘅，咁會見到有個好似湖景啊咁樣啦，咁亦有一個牌匾啦，呢邊呢有個荷花池嘅，呢度呢打卡呢都好靚嘅，我覺得周圍都係有一啲好似亭啊之類啦。咁我而家上去嗰個塔嗰度啦，咁中途呢就有呢個天下第一幅呢個位置。咁跟住呢，又再上去塔，再上埋呢節呢，就可以上到去塔嗰度噶啦。咁而家上到嚟呢，就見到佢嗰個即係個裝修啊嗰啲都係好靚啦。咁不過佢裡面就唔開嘅。咁我哋2點半呢，就返去酒店嗰度呢，就係食我哋嘅下午茶啦。咁喺48樓呢，就有旋轉餐廳。咁喺呢度呢，佢係360度咁樣睇晒成個景嘅，係可以睇晒成個即係附近東莞嘅景色啦。咁呢位侍應呢，就招呼我哋去坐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去到呢，就見到原來呢個係一個直升機嗰個降落個位置啦。咁由呢度開始啦。咁跟住呢，佢因為係旋轉噶嘛，咁你坐下呢，就會轉咗去第二個景噶啦。咁呢，就有一啲單人嘅下午茶套餐啦。咁呢係一啲輕食嚟嘅。咁你見個環境呢，都係好舒適啦，好優雅嘅。咁如果即係3、5知己啦，坐喺度呢，喺度傾偈啊，喺度即係慢慢咁休息，食下少少啲 snack 啊嗰啲呢，我覺得係幾舒服嘅。咁你見到個餐呢，佢都係有啲水果啦，有啲 nuts 啦，咁係有2個啲 mousse 蛋糕仔啦，咁同埋係有一啲曲奇餅咁樣啦。咁飲品嗰度呢，可以嗌西瓜汁、咖啡或者紅茶。咁3點半呢，我哋就走啦。喺酒店門口呢，就可以上返直通巴。咁過咗關之後呢，大概都係個零鐘啦，就到深圳灣口岸嘅啦。咁你過關之後，向右手邊呢，就可以上返嗰啲直通巴呢，就係返去你自己想去嘅地方啦。今次嘅介紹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嘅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我係歡迎你哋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